有乜嘢令到我成為成功嘅棋手啊？我試過係個人冇目標啊，即係我有陣時候畢咗業，真係唔知做咩嘅，個人冇目標噶，又喺屋企喺度廢青咁樣，靠阿媽養咁樣咯。但係到我真係有個 target 係我要攞世界冠軍，你就成個人叮一聲清晰你自己做乜嘢啊！我係盧子晴，香港泰拳女運動員，咁今年23歲。咁我喺泰國全職操拳已經差唔多3年。自己中意玩運動嘅，咁阿爸阿媽都唔係讀得書嗰啲人嚟啊，又唔係話有錢㗎，咁就都係玩運動多咯。自己又唔中意讀書，咁咪 hea 下。唔可以講粗口。我第一次接觸泰拳，其實我細個咧係打跆拳道嘅，咁我諗8、9歲嘅時候咧就睇 TVB 啦，咁就見到一套叫《拳王》嘅劇集，咁我就覺得哇打泰拳好有型喎，跟住我就叫咗我爹哋帶我去打泰拳，之後就改咗打泰拳，冇打跆拳道，刺激啲咯，我覺得，即係接觸打嘅時候嘅機會率係多過跆拳道嘅。我覺得有型啲咯，唔使戴住個頭盔啊，戴住塊膠都見唔到個樣嘅。咁啊攞咗個香港個 champion 啦，咁啊繼續打。我覺得香港已經個 level 容納唔到我要出去打啦。嗰陣時乜都冇諗㗎，我想打，我想操，我想攞世界冠軍，跟住我拋低晒所有嘢喺香港，我就飛咗過嚟啦，咁咯。即係嗰陣時我連 sponsor 都未有，真係冇錢㗎。咪嗰陣時教拳用剩嗰啲錢咪攞出嚟俾住宿啊，所有嘢咁樣咯。基本上我每打一場都受傷，一定受傷，睇下多定少嘅啫。好似我打咗 One Championship 3年，差唔多3年啦，我鼻斷咗第5次，啱啱打完呢場都斷。醫療上、金錢上負擔重。我泰國，我每日接觸嘅人係完全唔同，世界各地都有人嚟一齊 sparring 啊，一齊對打。咁我學嘅嘢唔單止係間館入邊嘅人咯，係世界各地嘅人咯。泰拳有拳腳爭實，通常就3分鐘一回合，打3回合，咁就唞1分鐘，唔可以打下音啦，唔可以打後腦，所有都唔可以打後腦嘅，基本上全部都攻擊得嘅，唔俾插板咯。如果我同你打咧，我一定係望你心口，所有嘢都係中區喐先噶嘛，我唔會望眼嘅。你預測唔到佢會做啲乜嘢噶嘛，咁你見招拆招就真係。我係中意防守多啲嘅，我就等你埋嚟先咯。係，我中意咁樣好玩啲。我間館個老細揸住咗4、5條世界冠軍，咁另外2個拳手又係世界冠軍。世界各地呢間館都好出名，所以我就變咗啲人會覺得哇，盧子晴你跟住佢哋，你唔係輸啊！真係有啲咁嘅人講啊。近呢1、2場我有啲唔輸得嘅心態，反而出到嚟嘅表現有啲差。我覺得到依家都 turn 緊，依家好啲嘅，咁就係咯。我覺得獅子山精神係打不死嘅，係香港人嘅精神嚟嘅。我淨係要諗我點樣策劃去做世界冠軍，就我點樣可以 upgrade 自己啊，我點樣去 improve 自己啊，我下一步條路點樣行啊？咁我第一個目標就係世界冠軍，呢樣嘢啦就係打得拳嘅個個都唔易放棄啊，即係中一拳就瞓低唔會啊嘛，個個都係死頂啦。當你立定咗個目標，就去做，唔好放棄，唔好諗其他嘢。